有個點買㗎？有個有邊隻？有咩唔同啊？啊，呢隻先長燒角，呢隻係燒雞黃，呢隻係菜頭。我攞少少呢個啦。得，一斤幾錢啊？一斤32。攞半斤呢個。呢度半斤係嘛？係。呢個20蚊，閃家證。然後呢度呢度多啲得唔得，靚女？幾錢啊？啊，21蚊4毫。得。依家整緊呢個係咩嚟㗎？長沙哥，呢個豆沙。係呢個豆沙，呢個糯米粉，咁啊叫做豆沙黨。嗱，你哋襯一襯係咪靚好多啊？嗱，等呢個係咪花生啊？嗯，花生椰絲花仁，好靚啊個餡。你食過你媽啦，你聽日都要過嚟買。呢啲嘢着火啦，我倒翻呢啲嘢喺度。哇！就起身啦！熟啦，呢啲熟啦。呢個油角，我最中意食呢個啦，好食㗎呢個。